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波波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一個咧，就係唱歌又好叻啦，咁演戲又好叻嘅女藝人啦。咁佢咧就係鄭秀文。咁72年8月19號出世，咁肖鼠人。嗱，咁佢咧就其實就16歲咧就參加呢個新秀歌唱大賽咧，就攞到季軍。繼而咧就進入咗呢個歌影視噶啦，係啦。咁佢有好多個代表作如果我喺度講咧，講一個鐘都未講完。咁我只係好輕微咁樣講。代表作有好多啦，《捨不得你》終身美麗等等啦，好好嘅成績呢啲都係一啲。電影啦，電影又係瘦身男女孤男寡女長恨歌咁仲有近期嘅夜王啦。呢啲作品咧，佢都係個收視亦都係相當高嘅，係啦。咁我覺得鄭秀文咧，佢係一個有不屈嘅精神，係啦。呢個亦都係佢嗰個元素嚟嘅。咁好啦，我哋睇睇啦，喺2026年啦，丙午馬年啦，睇下佢嗰個占卜局咧，係會有啲咩問題出現咗，而佢亦都要自己注意一下啦。咁好啦，咁喺個核心嘅信息裏邊咧，佢嘅今年咧嗰個能量咧係好波動㗎，亦都係可以講係叫是非入命啦，係啦。佢會有堅持自己嘅想法，係啦。佢係會相信自己嘅，即係譬如佢接洽到一啲劇本咁計啦，係啦，劇本佢覺得唔係咁做喎，係啦。咁佢就會同編劇或者監製去爭拗，或者去講話呢個角色應該咁嘅喎，即係佢會有一種佢好相信自己咯，係啦。佢唔係話一定要改你劇本，不過佢會俾一個意見嚟㗎，佢覺得會咁樣做，即係佢會有一種堅持佢自己嗰種想法咯，係啦。咁所以佢今年咧嗰個能量咧都係波動，因為佢比較係堅持自己嗰種想法。佢唔係話唔聽嘅，不過佢嗰種想法咧，佢有自己嘅一套咯，係啦。咁呢一度咧，佢可能都要留意下啦，自己係啦。即係盡量可能要聽下人哋講或者大家係和平咁樣去溝通下咁樣咯。再講佢嗰個精神嘅層面咧，就呢度咧就比較遜色咗啦，係啦。因為佢今年咧喺26年裏邊咧，佢會有一種無助啦、害怕，同埋有種失方向，同埋暗藏，係啦。悲觀同埋敏感性，係啦。係幾高嘅人嚟嘅。應該咁講，如果我哋即係平時見佢嗰一面咧，我哋係睇唔到嘅，呢啲嘢完全我哋睇唔到㗎，係啦。佢行出嚟咧或者做下訪問或者做一啲宣傳咧，呢個全部咧都係佢行出嚟，佢應該要做俾觀眾睇，或者朋友睇，或者咁樣樣啦。咁但係喺佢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有呢種咁嘅害怕、失方向悲觀呢啲等等嗰啲問題咧就會出咗嚟㗎啦。嗱，其實咧佢可能咧係之前都講過啦，佢拍咗一套長恨歌啦，就影響咗佢嗰個情緒啦。咁可能佢仲即係佢行出嚟都係冇問題，但係當佢自己一個人嘅時候，佢有好多嘢會諗啦，有好多嘢會去思考，或者去點樣樣嘅時候咧，身邊嘅人未必幫到佢。但係今年咧，佢即係想揾朋友傾偈又好，點樣都好啦，佢可以揾俏後人，係啦，俏後人咧就可以幫到佢，或者舒緩係啦，舒緩佢少少思想上嘅問題係啦。佢今年嗰個精神層面真係好波動嘅，係啊。但係呢啲唔會係我哋可以平時睇得到嘅。佢就算行出嚟咧做訪問嗰啲咧，完全係冇問題嘅，係啊。但係當佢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咧，佢有陣時會係可能偏埋一邊啦，有好多嘢都未必會諗得咁清晰嘅，係啦，咁樣講啦。咁喺工作嘅信息裏邊咧，都係啦，都係波動嘅，又係波動嘅喎，係啦，變化啦，但係佢唔會俾自己停落嚟嘅喎，係啦，佢仍然係會繼續去做佢自己想做嘅嘢。我建議佢可以尋求改變啦，係啦。如果佢用波動而衍生佢嗰種改變咧，我覺得係會俾佢自己有種舒緩嘅感覺咯，係啦。咁都係一件好嘅事情嚟㗎。
係啦，呢一度佢都可以自己留意下，因為今年嘅工作佢都係比較波動啲，因為頭先都講咗啦，佢可能有自己嘅意見啦，未必會接受別人啦，咁所以喺呢一度咧，佢如果係想去改變嘅時候，都係一個好好嘅件事情嚟嘅。好啦，咁再講佢個財運啦，咁財運嘅信息咧就會係佢又穩定喎，係啦，平衡喎，咁如果佢今年咧想同人哋合作嘅話咧，其實都幾好嘅喎，呢個方向係啦，呢個方向係幾好，但係佢首先要要溝通上一定係要即係大家要溝通得良好，因為頭先都講咗啦，佢嗰個核心嘅信息係佢係會堅持不退讓噶嘛，係啦，咁而佢今年又想同人合作，或者人哋揾佢合作都好啦，佢要清晰啲係啦，溝通要清晰係啦。如果有問題嘅就可以攤出嚟講，就唔好表面上話 OK，但係翻到屋企諗諗下又覺得有問題咁樣係啦。咁但係佢今年同人合作咧係唔錯㗎呢一樣嘢，但係佢要記住自己咯。有一樣嘢咧就唔可以永遠都係覺得自己係啱嘅。係啦，咁有啲嘢可能人哋俾嘅意見你咧，你其實可以喺另外一個層面去睇咧，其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，俾到自己一個幾好嘅信息㗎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，咁我哋下一次再講其他，拜拜。